各位小朋友，歡迎嚟到每日學一次時間。今日我哋會學個眼字。喺之前每日學一字系列裏邊，我哋學過好多身體唔同部分嘅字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第一個字手，我哋仲學咗耳，仲有我哋學咗個口字，口，亦都學咗牙字，牙。亦都學咗個鼻字，鼻，同埋學咗個腳字，腳。而今日我哋會學個眼字，眼。首先，我哋睇下眼呢個字同埋佢個圖畫。我哋每人都有一對眼睛，眼睛喺我哋嘅面上面，可以幫助我哋睇唔同嘅事物。例如，可以幫助我哋睇書，我哋又會用對眼嚟睇電視。我哋玩球類嘅活動嘅時候，例如籃球、網球、羽毛球嘅時候，又需要用眼嚟辨別球嘅方向。我哋玩玩具嘅時候，都需要用到眼睛，幫我哋協調唔同嘅組件。我哋嘅眼睛係咪好重要呢？所以我哋更加要好好保護我哋眼睛。如果唔係，佢就會變壞，睇嘢唔清楚、蒙查查、變近視時候，我哋就需要戴眼鏡㗎喇。咁究竟點樣可以保護眼睛啊？例如我哋睇書嘅時候，一定要保持眼睛同埋書本嘅距離，唔可以太近，亦都唔可以太遠。同樣，我哋睇電視嘅時候，都要注意眼睛同埋電視嘅距離，唔可以太近㗎。除此之外，我哋都需要俾眼睛有休息嘅時間。睇書或者睇電視睇得耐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合上眼睛休息，或者望啲遠嘅事物，咁樣可以幫助我哋放鬆眼球。仲要定期去檢查眼睛啊！學完眼睛嘅用處同埋保護方法之後，我哋一齊嚟學下點樣寫個眼字。我哋一齊嚟睇下眼字嘅結構同埋筆順。眼字總共有11畫。好啦，各位小朋友，而家就等我哋一齊玩個尋字遊戲。
喺呢個公園裏邊收藏咗8隻蛋喎，蛋上邊寫住我哋之前學嘅身體唔同部分嘅字，有手、耳、口、牙、鼻、腳同埋2隻今日學嘅眼字嘅蛋，你可唔可以揾晒佢出嚟呢？首先，我哋揾下寫住手字嘅蛋，你揾唔揾到佢啊？哦，原來佢喺樹上邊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接着落嚟，我哋揾寫住耳字嘅蛋，究竟佢收埋喺邊度呢？原來喺個垃圾桶隔籬啊！跟住我哋揾寫住牙字嘅蛋，原來佢喺個長凳上邊噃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接着落嚟，我哋要揾下寫住鼻字嘅蛋，原來佢喺另一棵樹上邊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接着落嚟，我哋揾寫住口字嘅蛋，原來喺個單車附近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仲剩返3隻蛋啫。而家我哋揾下寫住腳字嘅蛋，你估佢收埋邊度呢？原來喺個士多隔籬啊！最後2隻蛋都係寫住今日學嘅眼字，你可唔可以揾晒出嚟呢？我揾到啦，其中一隻收埋喺街燈上邊，另一隻呢喺個長凳上邊啊！好嘢，任務完成，我哋揾晒8隻蛋啦！小朋友，記住每學完一個字之後，我哋要做練習嚟鞏固記憶。喺以下呢個網址可以下載認字卡同工作紙，記住同媽咪一齊下載做練習啦。接着落嚟，我哋一齊學下眼嘅配詞。第一個配詞，眼睛，眼睛，大家跟我一齊讀一次，眼睛。第二個配詞，眼鏡，眼鏡。如果我哋睇嘢唔清楚，有近視或者遠視嘅時候，就需要戴眼鏡去幫我哋改善視力。第三個配詞，眼淚，眼淚，眼淚亦都叫淚水，喺眼度流出嚟嘅。當我哋感情好激動嘅時候，例如好開心或者好唔開心嘅時候，就會流眼淚。最後一個配詞，眨眼，眨眼，眨眼係指我哋眼簾開合時嘅動作，而呢個動作係可以幫助我哋分泌淚水，使我哋眼睛唔好咁乾嘅。我哋會眨眼睛，好似我哋呼吸一樣，唔需要有意識地進行。但當我哋緊張嘅時候，或者受到外來嘅刺激，譬如強力嘅光線，都會令到我哋眨眼睛嘅次數增加。學完眼嘅配詞，而家就等我哋用眼字嚟做句子。第一句，小明有一雙大眼睛。小明有一雙大眼睛。第二句，桌子上有一副眼鏡。
桌子上有一副眼鏡。第三句，我擦乾了眼淚。我擦乾了眼淚。最後一句，他對我眨眼睛。他對我眨眼睛。而家就等我哋一齊嚟玩一個小遊戲。喺蝸牛嘅身上邊寫住一個字，你可唔可以配對佢正確嘅圖畫？正確係眼字，眼。第二條係蝸牛身上面嘅字係關於啲咩嘅呢？請你揀出正確嘅圖畫。正確係眼鏡，眼鏡。最後一個遊戲，你又知唔知蝸牛身上嘅字係關於啲咩嘅呢？正確係眼淚，眼淚。學完自己字形、配詞同埋句子之後，我哋可以做練習嚟鞏固記憶。喺以下呢個網址可以下載認字卡同工作紙，記住同媽咪一齊下載做練習啦。好啦，各位小朋友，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歡迎留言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短片，同埋記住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